第37題，咁你就話俾你聽，俾一條式你啦，然之後就問你邊一個 choice 係啱嘅。咁其實我哋都係代點去做嘅啫。咁啊呢度有點 b 同埋有點2，即係 x 係 b，y 係2，咁啊代入去2等於 a 乘 cosine 2b。嗱，呢啲方程我哋係冇能力去解嘅，但我哋有能力去檢查嗰啲答案邊個 make sense。咁啊A 呢個有冇可能係 make sense 嘅咧？你試下將 a 放入-2乘翻 cosine 2b，b 係90，你會計到係2嘅喎，即係其實佢真係 make sense 喎。起碼睇呢一點嘅話，咁第二個又係咪真係 make sense 啫？-2乘翻 cosine 2乘360，你會計到-2嘅喎，咁係唔 make sense 嘅。第三個咧，2乘 cosine 2b，b 係90。你會計到係-2，又唔 make sense 啦。第四個2乘 cosine 2乘360，你會計到2嘅喎，係 make sense 嘅喎。換句話嚟講 ，A 同 D 都 make sense 喎。咁你點樣再 further 分究竟 A 啱定 D 啱咧？題目俾嗰一點我哋用咗啦。嗱，記住用 y-intercept， 因為 y-intercept 咧，你肯定個 x 坐標係0嘅。OK， 咁其實佢可以幫你做到最後嘅判斷嘅。OK， 你試下代個0入去。條式嘅呢度係啦，呢度即係 y 等於 a 乘 cosine 2乘0，即係0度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試下佢啲答案啦。究竟 a 係-2定係 a 係2先係 make sense 嘅咧？咁我哋試下，如果代-2乘 cosine 0度咧，會計到個 y 係等於-2嘅。如果代2乘 cosine 0度咧，會計到個 y 係等於2嘅。咁你望下呢一點。個 y 係-2定係2係 make sense 啊？畫得到呢度擺明係負數啦，咁所以 y 其實係-2先 make sense 嘅。咁所以答案咧，其實 A 應該係一個負數，唔會係一個正數嚟嘅。OK， 咁所以你需要記得，如果題目俾嘅點你用晒啦，咁你就要識得攞埋個 y-intercept 去做最尾判斷，通常都判斷到嘅。